大家记得 login YouTube 再开始睇片啊，同埋记得 subscribe 新城财经台 YouTube channel。我的事务所主持刘婉芬。好，时间呢就觉得好快脆啦。当然呢喺呢个时间里面呢就请嚟呢位嘅拍档。上个礼拜呢就同佢讲过，喺新型冠状病毒底下，除咗我哋固有嘅西药我哋想尽量医好个病人之外呢，有时我觉得喺坊间呢有好多唔同嘅健康食品，千祈唔好睇轻佢哋。佢哋能够即係卖到一个价钱，甚至乎有人会相信到最后呢又达至舒缓嘅作用呢，都经历过好多人嘅尝试嘅。所以我觉得呢最紧要係揾得啱自己，或者咁当我哋都係有个说叫能够对症係处理呢个问题啦。咁所以呢要係认识多啲。今个礼拜呢我继续捉住佢呀。呢位呢就係免疫学嘅博士，亦都喺药厂呢即係工作咗有廿几年嘅时间。咁啊十几年前退休返嚟香港。呢位就係顾小培博士。博士你好啊。啊大家好。博士啊，其实呢你即係我成日都问你啦，或者我成日都会同你讲，其实做咗廿几年药厂，即係返到嚟香港理论上你都係諗住退休㗎啦。咁点解都仲会做啲同健康食品有关嘅研究，甚至乎睇呢啲咁多嘅调查报告，係咪習慣咗唔睇唔安乐啊？唔係。我去咗美国廿几年呢，我成日都想返嚟香港嘅。因为我妈妈年纪越来越大啦。咁咧，我就最擔心一樣嘢咧，就係有一天我哥哥喺長途電話話俾我聽，媽媽就嚟要去啊，你快啲趕翻嚟啦！依個係最恐怖一樣嘢嚟。咁所以我成日都想揾個機會翻嚟。咁咧就咁有一次咧就我嚟到咧去一間高級嘅雜貨鋪啊，咁喺香港喺香港啊嚇。咁咧嗰個鋪頭老闆姓黃嘅嚇。咁咧咁就我媽媽去個地方買的，佢淨係買得起幾字嘅啫。咁我就要去同即係當年媽媽買得起，當年淨係買得起幾字嘅啫。咁咧入到去之後咧，就見到個嗰、那個老闆啦。咁老闆就話啊，顧博士咁樣。於是我哋傾一傾嘅偈，我話不如我哋試下賣啲健康食品啦。咁咁嗰陣時咧就係佢鋪頭度咧就係賣三樣嘢，咁樣越嚟越成功。咁開始於是咧就媽媽同我講，不如你就返嚟試下做健康食品啦。咁咁呢個決定呢係好大嘅，因為破釜沉舟，一離開咗科研界呢你返唔到入去㗎啦。咁咁返到嚟之後呢就慢慢就係就開咗間鋪頭啊咁樣啦。咁但係原來做下都十幾年啦，係咪呀？做健康食品十二年喎。係啦。我想問下你啦，其實對於你做藥廠以前同對而家做健康食品，你覺得兩者有冇關係？有，因為我而家就算我買啲入貨，我知道邊度入貨嘛，我好熟嗰啲即係當年用藥嘅藥廠嘅時候都要用呢啲嘅呢啲嘅成分嘅咩？唔係，因為我成日都要去嗰啲 trade show 哦，即係嗰啲貿易展啊，商品展咁喺 trade show 嗰度咧。就睇到好多好多嗰啲商人，嗰商人有陣時，我哋有陣時咧就有陣時都會用啲健康食品咧，係做一啲嗰啲理論上嗰啲實驗嘅咁樣。即係唔係淨係話健康就得㗎啦，一定要睇下有啲咩。好似以前我記得我哋從來都抗拒中藥嘅，中藥咩金銀花嗰樣嘢，後來喺大學就開始研究呢啲嘅藥材有咩好處咁樣，係咪咁嘅意思啊？差唔多咁樣啦，就總之就樣嘢都唔放過嘅。有咩可能嘅好處都要去俾少少時間了解一下。係，其實咧，我今日咧帶咗個朋友個問題想挑戰下你嘅，因為咧，你問阿博士咩，佢話成日都講啲健康食品呢樣好嗰樣好，我就痛咗風好多年㗎啦，就睇下佢有咩嘅建議。嗱，我覺得應該難唔到你嘅。我哋先解釋一下先咩叫痛風，因為我相信你有好多朋友啦都知道，即係你好鍾意研究好多唔同嘅健康嘅問題啦，係咪？亦都睇好多世界嘅研究報告，對冇好多成分呢，啲食物嘅成分呢都會有啲咩嘅好處，都會係我有時都睇得到嘅。咁我想問下你啦，先講下咩叫痛風先，點解痛風嘅形成呢？嗱，咁樣嘅，譬如話而家有一杯好熱好熱嘅咖啡，咁你可以放四粒方糖呢，係完全溶喺嗰個咖啡裏面嘅。但你將呢個咖啡放喺個雪櫃裏面放得一個鐘頭呢，
嗰個温度一降低咧，嗰啲溶咗嘅糖咧就會溶就會跌翻出嚟啊，沉澱出嚟啦。咁、譬如話一個人咧，佢個血裏邊咧有好多尿酸，咁咧我哋達到叫飽和嘅狀態啦。咁、譬如話夜晚黑瞓覺嗰陣時候，又覺得好熱，想吹啲冷氣或者吹啲風扇，但又驚冷親，於是就冚一張冷氣被。咁冚下冚下半夜咧，只腳就伸咗出嚟，伸出個冷氣被咧，咁啲風扇咧，冷氣就吹涼咗個皮膚啦。咁嗰啲血液本來有好多嘅尿酸咧，飽和咗咧，而家經過一啲涼咗皮膚咧，佢就唔能夠繼續溶曬喺度咯，於是就沉澱出嚟啦，變成一啲小晶體。嗰啲小晶體咧，如果只腳嗰啲關節裏邊咧，就免系統見到啲小晶體咧，就因為敵人咧就攻擊個關節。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係算係關節炎，但係呢個關節炎咧唔係永久嘅關節炎，因為當嗰個尿酸又溶翻之後咧，個問題就解決咗啦。所以咧，如果個地方有關節痛咧，如果佢成日都痛咧，那個就係關節普通嘅勞損性關節炎，但個痛風引出嚟關節痛咧，係會好翻嘅，因為當嗰個小晶體咧係溶咗之後，就會好翻嘅啦。但我好想問咧，因為好多人都講嘛，呢、這個即係所謂尿酸咧，都係富貴病嚟嘅，食得多，所以食得某類型嘢多，所以就會有一啲咁嘅問題啦。咁係咪真係同食係有關嘅？唔係一定富貴嘅，你食好多黃豆都會出問題嘅，因為咧係個主要問題叫 DNA。譬如話有啲人好中意食種子嘅食物，譬如黃豆、粟米啊。芝麻糊、红豆沙、绿豆沙，咁呢啲种子咧都有好多遗传物质叫 DNA。咁或者咧中意饮老火汤，嗱一嚿肉煲咗三个钟头咧就叫老火噶啦。咁煲咗三个钟头咧，啲细胞都烂晒啦，咁细胞嘅 DNA 就渗咗出汤里边啦。咁 DNA 系一啲好长嘅结构嚟嘅，一条绳咁样。咁去到个小肠咧，小肠就要搵啲去消化佢，就剪断个 DNA。好似剪豬腸粉咁樣，剪到好細好細咧，叫做嘌呤。咁啲嘌呤咧就吸收咗去小腸嘅血管啦。咁小腸血管咧叫做門靜物，就將啲嘌呤咧就送到個肝啦。咁肝裏邊咧有個酵素咧叫做黃嘌呤氧化酶，就將啲嘌呤咧就轉成尿酸。咁尿酸咧其實咧有抗氧化作用嘅，等同維他命 C 咁好嘅。但於是咧，個腎咧就真係唔想將啲尿酸咧就排出體外嘅，所以就算啲尿酸過濾咗出嚟咧，個腎都要將佢回收翻嘅。咁於是咧就血裏邊有好多尿酸就好飽和咗個血裏邊啊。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喺香港中文大學咧就有一篇好重要嘅研究報告咧，佢就話原來喺桑子裏邊有種物質咧叫桑酮，英文叫 morin， 呢個桑酮咧。就可以做兩樣嘢嘅，第一咧就可以抑制嗰個肝嘅酵素黃嘌呤氧化酶，令佢做唔到新嘅尿酸。第二咧，就算做咗之後咧，都叫佢腎將佢排出體外啦。咁所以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將沉澱咗啦。譬如你將佢嘅尿酸降到好低，咁沉澱咗嘅尿酸就會溶翻血裏邊咯。咁又講咗出，又屙咗出嚟，咁咪慢慢將佢嘅尿酸降到好低咯。咁我好想問咧，頭先你講即係其實佢哋點解即係唔一定係食啲好富貴嘅嘢，即使係食黃豆啊，都會有呢啲問題。基本上係同個 DNA 係有關，係個食物嘅 DNA 係咪？食物嘅 DNA， 我自己本身嘅 DNA 係啦，冇錯。OK， 咁但係有冇一啲比較普遍嚟講咧，係有一啲因為我成日都聽佢哋講，就如果有痛風嘅朋友都會話咧，豬潤唔得啦，啊酒唔好飲咁多啦，係咪有啲食物嘅 DNA 係特別容易引起呢啲問題？唔係，譬如話你而家有四兩嘅通菜，有四兩嘅豬潤，大家都四兩喎。但係嗰四兩通菜嗰個細胞嘅數目咧，係肯定少過豬潤喎。咁所以咧，細胞數目一少咧，個 DNA 都會少啦。咁同埋酒精，其實酒精裏面冇 DNA 噶嘛。點解會出現呢個問題？因為酒精令到個腎冇辦法排走嗰啲尿酸啊。哦，即唔係因為個酒精裏面嘅啲所謂 DNA 嘅問題，佢係另外一件事嚟。佢係令到身體冇辦法排咗啲尿酸，啲尿酸就囤積喺個血裏邊，咁咪容易會沉澱出嚟，變成痛風啦。OK， 一翻轉頭咧，即係再講下有關呢個桑酮係咪啊？就係再講下呢一個嘅健康食品啦。同埋有好多人都會問，究竟我可唔可以同個痛風講拜拜咧？因為每一次發作咧都係超級嘅辛苦嘅。一個禮拜就得噶啦。好。有時我哋都唔可以講得咁實㗎，係好實㗎，我認識。OK， 一翻轉頭再同博士再傾啊。
我的事务所。我们的电话会有来电管家帮大家筛选有问题的来电，而现在网上资讯这么发达，可能都流传着很多似是而非甚至是错误的健康资讯。我郑瑞文在新城健康管家会请来不同的医生和专家，为大家一一拆解不同的健康问题。我们第一集就请来眼科专科医生陈仲恩医生，和大家讲一下几乎人人都有的近视问题，究竟我们怎样去处理呢？想知道的话记得要留意。我的事务所主持刘婉芬。好啦，咁啊，继续翻嚟直播室啦，就同呢一位嘅博士，呢位就系免疫学嘅博士，就系顾小培博士。因为有时咧同佢倾偈咧，可能佢做健康食品做得太耐啊，亦都睇好多研究报告，甚至乎有啲嘅朋友翻翻嚟同我讲，喂，都有几好嘅即系嗰个改善咁样。咁所以咧，佢就有好多嘅信心啦。咁，但系对我哋咧，即系其实对健康食品唔认识，甚至乎你知道嘛，博士喺坊间，你知唔知喺货架上边啊？有，如果你讲健康食品咧，系讲以百去计噶，所以你话个个都得，咁唔需要有咁多噶，系咪？咁所以我哋要建立个信心唔系咁简单嘅。咁样样嘅，健康食品，譬如话你喺个铺头嗰个架上面有四个绿茶素咁计啦，咁买边个好咧？就买纯度最高嗰、那个，因为要睇下嗰个成本啊，嗰、那个商人如果佢话，我入啲货咧系10% 纯嘅，或者系20%、40%、80%、98%嘅，你要入98% 纯度嘅绿茶素咧，成本就贵好多嘅。不过就有效啦。咁如果个商人谂住我只系想赚多啲钱嘅，咁啊成本越低，咁啊就赚越多啦。咁所以如果你有四个牌子咧，就买最高成纯度嗰、那个。但系佢有显示嘅咩喺个标签上面？佢冇显示啦，你要问佢，你要问佢，因为点识咧？因为嗰、那个每一个健康食品咧，那个成分都有叫做C of A， 叫做 Certificate of Analysis 分析报告。佢一定要有个分析报告，要话俾听呢、这个分析报告话俾听嗰、那个绿茶素系98% 嘅，或者呢个茄红素系1% 嘅咁样样。其实我想问一下你咧，因为你头先讲咧，即系健康食品其实都有唔同嘅纯度，纯度系咪影响佢嘅效果系最重要嘅因素？系啊。有時咧有一個叫做臨界點嘅，即係如果純度係低過，譬如話應該係起碼都要有5% 純度先得嘅，達到一個即係所謂嘅保健嘅作用。係啊，但如果你淨係食1%，咁咪嘥氣咯。咁有啲健康食品咧，佢邊 pack 咗30樣嘢嘅，但每樣嘢個份量都非常之少，即係等於乜嘢都冇用。系，咁我想问翻你啦。头先我哋讲痛风啊嘛，即系痛风，我见到咧，大家都冇谂过系会治疗，可以能够系冇再发作嘅。咁但我就喺度谂咧，当然啦，我哋可以避咯吓。譬如而家啲患痛风嘅人咧，佢通常屋企都有啲西药喺度嘅。凡系痛风发作，咪食啲止痛药啊，止痛药或者痛风药咯吓。或者佢知道佢就嚟会食打边炉，佢就会食咗2粒先嘅吓。咁但系呢、这个唔系长远计嘅。头先你讲桑酮，佢系一种桑脂嚟嘅。咁我可唔可以倒翻转头讲？咁我食如果我嚟紧打边炉食生果，梗系好过食药啦，系咪？咁我可唔可以买2-3盒桑脂？食唔到呢个份量。系。唔够嗰个唔够份量，系啊。咁你就话啦，咁桑脂要食到几多先能够令我今晚打完边炉个痛风都唔发作咧？你普通嘅水果里边咧，嗰啲成分好少系多过5% 嘅。咁你要食到差唔多40%，或者系起码啦，咁样先至开始有作用嘅。咁所以要食几十盒可能。唔系，即系你要。因为健康食品通常纯度好浓嘅，咁咧就有效好多。举个例啦，譬如话洋葱素咁，咁你要食20隻洋葱啦，你系有譬如1匙羹嘅洋葱素嘅功效，咁你冇可能食到20隻洋葱噶嘛？咁样即系煲呢一个番茄洋葱汤，我都冇办法做得到20個洋葱。不过通常街边嗰啲叫做五羟黄酮洋葱素咧，就我嗰时我叫佢做洋葱素，咁咪大家都叫洋葱素，但其实咧系。
大部分洋葱素都喺荞麦啊、沙棘嗰度嚟嘅，因为佢成本好平，好平啊。啊，或者粟米叶嗰度啊，粟米心，唔系，通常荞麦、沙棘、葵花呢三个主要嘅成分。咁、如果你系用洋葱咧，佢成本好贵，即系好似你而家，你而家买个菠萝包咁啊，你话诶，边度有菠萝啊？咁啊，投诉咯吓。邊度有菠蘿 ？West 菠蘿唔係斗嶺菠蘿都冇啊嘛，係咪？明白，即係其實講真嘅，因為如果我哋諗咧，即係洋葱素好似就喺洋葱度攞啦。但你話原來好多植物咧都有洋葱素嗰種五羟黃酮嘅成分喺度嘅。咁、我問翻轉頭啦，如果真係譬如佢經常都有呢一個所謂痛風嘅發作啦，即係真係辛苦噶嘛？你覺得食呢個健康食品係期望住佢會係真係有一日佢唔會再有痛風發作？最緊要咧就冇等啲嗰個尿酸沉澱出嚟。咁咧如果将嗰个死个，譬如话死一个星期，将佢嘅尿酸屙晒出嚟吓，咁你咪食十碟肉酱意粉都唔会出事啦。咁但系如果佢过咗呢段时间屙咗出嚟，跟住佢又再累积噶嘛？咁你咪食解药咯，即系你见，譬如话你同朋友一齐食饭，见到台面啲全部都系飘零嘅，吓、眼前吓。即係喂，今次大件事，但係人在江湖喎，唔食唔得喎。咦，你個江湖都好大口。喂，或者老闆夾俾你食喎，你食唔食啊？老闆夾俾你食，咁咪夾硬嚟都要食啦。咁就食解藥啦，食兩，譬如話兩殼嘅健康食品，令到嗰個肝冇辦法製造呢個尿酸，或者嗰啲尿酸做出嚟都俾個腎排咗出嚟。不如你又再解釋多一次啦，因為有時你都知道，其實健康食品佢有好多化學嘅名稱啦，係咪？嚟裏邊真正嗰個喺食材裏邊嘅成分咧，唔係我哋所想象中係咁簡單，你食一盒兩盒就能夠提取得到嘅。頭先你講個桑酮，咁通常喺乜嘢嘅食物係咪只得桑子油？桑子嚇，只得桑子油嘅。桑子最豐富嘛。即黑色嗰啲叫桑子係咪？係啊係啊。嗰啲一個個即係嘅細。桑葚咪有人叫做桑。Okay, 因为在有时在新界地方或者有时长洲啊，长洲坡有几棵桑子树的，你又谋住它不是年年都有些长洲本土人在这摆卖桑子的，不过桑子不放得很久，因为它很容易烂的。Okay, 一烂了没人买的。所以刚才你说这个桑酮基本上都应该在桑子上提炼出来的。是它的作用可不可以再简单讲一下？嗱，咁樣樣嘅就係、問題咧，就係一種叫 DNA。DNA 咧就係細胞遺傳物質嚟嘅。咁、最多遺傳物質嘅食物咧就係種子啦。或者肉啊，肉嗰啲劈得好食嘅肉有好多細胞。咁啲 DNA 咧就那個小腸咧就將佢剪斷啊、剪斷平時一段一段咧叫做嘌呤，即系要去吸收嘅，本来系系啦。咁嘌呤，咁嘌呤咧就吸收咗入咗小肠嘅血管啦。咁小肠血管咧叫做门静脉，就将啲嘌呤咧就第一个地方去咧就系个肝。咁个肝咧就要处理呢个嘌呤咧，就将佢消化成为，将佢转成尿酸。咁尿酸咧就经过个肾咧，嗰、那个肾小球咧就会排出体外嘅。但系因为尿酸有抗氧化作用咧。那個腎咧真係唔捨得將佢排出體外嘅，所以就算佢過濾咗出嚟咧，都要揾啲方法將佢回收翻嘅。咁呢個桑子裏邊嘅桑酮咧，就第一咧就係令到個肝嘅酵素冇辦法將個尿酸將佢轉成冇辦法將個嘌呤轉成尿酸，然後咧就算轉成咗尿酸咧，都係唔好將佢回收翻，將佢排出嚟啦，咁樣。咁咪可以令到血嘅尿酸少啲，咁血嘅尿酸少啲就唔會沉澱出嚟，咁就唔會變成痛風啦。哦，明白。其實個原理聽落去都唔係太過複雜嘅。不過頭先阿博士講就係，如果嗰個人尿酸發作嘅時候，佢可以嘗試下用呢一個叫桑酮嘅即係保健食品啦。食嘅方法係要點樣食法咧？係連續幾多日嘅要？哦，如果你係想将血嘅尿酸降到好低好低咧，一个星期就得噶啦。就之后咧就放定一樽喺个口袋嗰度。要食饭嗰时睇下后面啲餸，你已经知道咩餸你会有痛风噶嘛？你见到嗰啲餸，你就先食翻两盒两匙羹嘅小匙羹嗰啲提取物。咁之后咧桑酮，咁你就可以
开怀大吃，系即系呢个咧就系食嘅方法咯，亦都系有一个即系所谓你诶摆定喺度看下门口啦。如果你见到佢有呢啲情况好似你讲人在江湖唔可以唔食嘅话咧，你就不妨可以食两匙羹。咁但系我想问啦，将啲尿酸排走晒咧，即系当佢话痛啊发作啦，排走晒，佢身体有冇其他坏嘅影响噶？冇冇坏影响，佢系有好处，佢系抗氧化，但系身体有好多。有好多方法去抗氧化，唔使一定要靠佢嘅。嗯，明白。好，咁啊，多谢晒博士吓。哦，你都识几多嘢嘅博士。等我咧有啲唔同嘅健康问题都可以问下你。我咁样讲，我可能啲听众就话嗱，系你嗰啲 fans 啊，佢真系识好多噶。咁我觉得最紧要系带多啲咧健康嘅资讯俾嘅听众，希望佢哋明白到唔系一定净系得西药嘅选择，有时有好多嘢系不妨去考虑。你当辅助又好，当系一种嘅工具，睇下即系如果你尤其是食西药好多副作用嘅时候，可唔可以有其他多啲唔同嘅选择俾大家，好嘛？时间差唔多啦，博士，我哋下次再倾。好，拜拜。